行過未啊？呢度呢啲咩人喎？林邊屋，嚟咗林邊屋走啦，去睇千人鑊啦，去睇千人鑊啊！下站啊，下一站睇千人鑊，千人鑊，就係日本打仗。而家我哋去邊度？我哋去雷打石千人鑊。來啊！千人鑊啊，係啊。
哇！你哋做咩？你哋捐晒窿裏邊啊？食人肉啊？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係咪？喂，呢個係咪論壇？喂，你係論壇？呢個咩餸啊？呢個咩餸嚟嘅？聽未？SJ 餸係咪啊？生炒骨定咩餸啊？再牛肉啊！嗱，呢個窿呢個吉窿咧留翻俾老尖嘅，馬大師兄係咪啊？後邊大把窿啊，入去揀啦，入去揀啦，係嘛？啊！大師係咪去旅行啊？大師兄翻工。翻工啊？係啊。去濕啊？冇啊。你大佬咯，你大佬啊，咁翻工啊！有咩同老尖講啊？阿二師兄。二師兄，同佢冇嘢講啦。唔係有，唔嚟罰5嚿咯。有5嚿啊？啊，翻工嗰個罰3嚿。咪邊度有錢啊？我哋籌募經費啊，係咪啊？呢啲係自動自覺嘅。係咪啊？冇嚟去旅行嗰個，係嘛？你知邊個啦？係啊。邊個啊？我哋去咗旅行嗰個反先啦。佢梗係唔係啦？去咗旅行。啊，大哥咧，大哥，好唔好玩？大哥，係咪啊？我話邊個你都知㗎啦，好多個啊，好多都忘記咗維維嘅，你自己爆咗出嚟啊！係咪？行 catwalk 啊，係唔係walk啊？行 walk 啊！好啦，起程，起程，起程。下啦，上啦！離開啦，佢看北京。係行啦。離開另外一個先人喎。其實我覺得啊，去大風啊！我兩個人，我覺得馬仔靚難過釣魚翁嘅，係啊，梗係難過啦。係啊，馬仔靚難啲。仲難過啊？我哋長你長啊嘛，直長。係啊係啊。係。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好中肯啊，我行過。跟住去雷打石。野豬。
哦，繼續行。行呢步，野豬徑入口。哦，去啦，野豬，係咪啊？今晚當我哋呢個就係野豬啊，連咪野豬咯，第一隻啊，捕獵野豬，係嘛？再去雷打石，係咪啊？野豬徑中野豬，啊，好容易行。啊，繼續啊，無面超人繼續行，好，雙重要求，OK，雙重要求啊，好危險啊，碌落去啊，係咪啊？哇，有曬鐵鏈喺度啊，係咪啊？好近啊，好近啊，就快到啦。邊有少少企啊，慢慢落啊。插落去會甩㗎嘛，你嗰啲膠嗰啲咧插落去。針咧就插落去唔會。好，哦，落山啦，快啦，快啦！喺前面過馬路啊！小心啲啊！啲車速好快啊嘛，冇行人路因為。大風坳野豬徑落翻嚟個大潭道。唔係，直行啊！
去猛鬼橋。冇錯，我哋呢條路正確，very easy，哇，好易行啊！大啦。係啦，我要翻轉頭嗰陣，行到尾，行到尾翻轉頭㗎，行完之後行到橋尾。嗱，你好靚嘅風景啊！我架黃方車佢都唔話唔揸啦，都話唔好啦，佢話要兩個口岸同一樣喎。而家到呢個猛鬼橋啊！阿蓮係第一次嚟係咪啊？驚唔驚啊？哇，好猛鬼啊！7隻蛙鬼啊，8隻蛙鬼，鬼影都冇隻係嘛？哇！呢猛鬼橋。前面行，前面行咗，一翻上去，跌落。係啊。